之前幾多啊？俾咗好多喎，俾咗6蚊喎。所以我上次去日本十下，使咗5萬數。5萬咩？唔係啊，俾過萬蚊港紙啦，幾日啫喎。唔係呢個。我買卡啦。8秒。好似唔見㗎嘛。12犯規。我想問下咩叫2路練咗幾多10堂啊？點解你唔識嘅？走啦！8秒。motion，跟住做跟指示。零點幾咯。好，Evan。佢嗰啲撳出嚟，撳出嚟。Basket 61犯規。你瞓咗啊？你真係唔知啊？我叫乜嘢？喺我隔離都聽唔到嘅，低字嘅啦，正喺度諗緊嘢，你諗咩？藍牌。咩啊？5秒。喂，點 K 啊？點會過到咧？走波！係咁吧。啲人有練過對練過。咁冇啦。分數啱唔啱啊？子華？交流。080 24 45。等陣91。南灣
冇，唔係話及㗎喎。開始啦，佢已經感受到。今晚對咩啊嘛？傾訴傾事啊嘛。你邊個睇啊？嚇？哈龍。係啊，人哋都睇。8秒，5秒，繼續，暫停，白色暫停。你落完地之後咁樣先至，不如你唔好跳啦。唔知東方係咩陣容嘅？咩啊？東方香港渣有冇裙啊？呢兩隊都俾你贏，渣兩隊都勁，認真啦。東方都勁，唔係13輸過俾佢，佢真係勁嘅。邊個勁？咁問佢幾個嚟嘅？聽落唔好發揮咯，靠我發揮啦。都仲細，佢12年啊！你唔好以為好大個啊，西人大呢個真係食得多。安青有機會落嚟。加油啊！你個籃板係最重要啊，做好個籃板先。真係 send 俾你，有教佢知佢班白選佢啦，要教呢啲。波！中國隊唔知咩？0號3分。啱啱好啊！喂，啱啱27、36、27，我入咗2球快攻，我應該9分距離我好少喎，入咗2球快攻，應該4分喎，而家加2分喎。有冇？入少2分喎。分字嘅話係7分我偷2球波快攻，停一停我，要停一停我分數錯。
好似錯咗個分數。因為兩球快攻前係27，入咗兩球你快攻。睇嗰個分子，阿師兄，我撳一個7號，一個9號，一個7號，一個9號。即係就咁咯。喂，你照計，你照跟佢啊！因為呢兩個未入波前係27，我哋啲人就輸緊9分，36比27。7號入先喎，入9咯。係啊，7咯，7號入咗9咯，正常啱啱36比27，但係未入波前嘅，我哋仲輸咗9分，跟住偷波1球，應該29，再偷波球，應該31。因為而家係38比31。冇乜啦喎，如果唔係，睇翻 payback 啦，條片啦。對一次先啦，對一次蚊片都。好有印象㗎，我哋記得。啊，仲要睇片？唔使啦，唔使，冇片睇，冇片睇，我哋睇呢個，睇呢個，兩個對唔對到？兩個對唔對到？係咪一球7號先？係啦。27、29啱，啱啊，啱啊，我有分子㗎嘛，係啊，啱啊。唔使理，我哋睇我哋呢度同呢度對唔對到？7號有冇傻嘅？791啱啊，對到啱，繼續一球。有冇啊？冇問題。因為石同埋嗰個分。咗去咯。14。我就咁喎，我都冇。你照寫分子，一切跟你為準㗎，我哋。只話我哋一切跟你為準㗎，得唔得？你俾信心啦。係喎。你呢度撳100分都冇用，你分子係咪先？啱啊，天輝。啱。37呢度，37啦，37減到時間，呢個係啊，咁，OK， 好，繼續開。24。個鐘係咪喐緊㗎？但係個電機。傻，我停咗㗎。第3節嘅。而家第幾節？係。Thank you。我頭先唔係追到個 U， 跟住發現規作追到個 U， 應該射1球㗎嘛。M1。29。黑色天花板。